香港大排檔必點嘅椒鹽鮮魷究竟係點樣做出嚟嘅呢？有位加勒比海嘅粉絲就好想我分享下個做法。貓哥咁重粉絲，梗係會滿足你哋嘅要求啦。係呢度餸好簡單嘅啫。首先我哋要準備咗啲鮮魷切成三角形啦，跟住有呢個叫做蛋白漿嘅。蛋白漿入邊呢就有蛋白啦、生粉啦、麵粉啦同埋呢個生油嘅。咁蛋白漿嘅比例呢就係生粉同埋麵粉就生粉10，麵粉1。跟住呢，就生粉同埋蛋白嘅比例就係1比1，跟住再加對1倍嘅生油落去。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有炸蒜蓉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做俾大家睇啦。好，首先呢，我哋將呢啲鮮魷呢落少少鹽落去，千祈唔好落糖喎，因為落糖呢就會好容易燶噶啦。炸嘅時候俾少少味粉，咁撈勻佢啦。跟住我哋俾少少生粉落去，再加埋啲漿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炸。咁炸嘅時候咧，啲油溫一定要夠高啊！好啦，大概呢個油溫見到啲煙出晒咧，就差唔多噶啦。咁炸嗰時咧，記得要吊住少少火喎，逐塊放落去。跟住我哋唔好喐佢住喎，等佢定咗型先。係，我哋用中火去炸佢，等佢定咗型咧，我哋就可以輕輕撥下佢。咁記住個鮮魷唔可以炸太耐嘅喎。炸得太耐咧，佢全部都會韌噶啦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可以開大火，好炸到佢金黃色。我哋咧就揼啲味椒鹽落去。味椒鹽咧喺普通雜貨鋪咧都可以買到噶啦。跟住我哋最後咧就揼埋啲炸蒜蓉上面。咁椒鹽鮮好就整好咗啦。咁有咩要注意嘅咧？就係記得我哋炸嘅時候唔可以炸得太耐啦，鮮魷，如果唔係就會韌噶啦。同埋油溫一定要夠，如果唔係咧就唔可以起到泡泡噶啦。咁同埋呢個粉嘅比例咧就要做得啱啱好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厚得滯，咁就啲漿厚得滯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咁呢個蛋白漿嘅比例咧係蛋白同埋生粉1對1，麵粉就係1/10嘅，咁同埋生油都係1對1嘅。大家仲想睇貓哥整邊啲菜啊？唔使客氣，直接留言俾我就得噶啦。如果大家想試下貓哥嘅手勢，就嚟旺角店揾我啦。小紅書